華語影壇，周星馳係獨一無二嘅傳奇。佢係觀眾心中嘅喜劇之王，用無厘頭喜劇承載咗幾代人嘅青春笑點。熒幕上嘅佢永遠嬉皮笑臉，肆意灑脫，仿佛世間從無煩惱，可褪去角色濾鏡，真實嘅周星馳。成世人都喺度同坎坷相伴，世人狂熱追捧佢嘅作品，卻極少有人真正睇透佢嘅人生。從顛沛流離嘅童年，到屢屢碰壁嘅青年，再到爆紅之後深陷爭議、滿身非議嘅中年，佢嘅人生從無一帆風順，所有低谷、委屈、誤解與磨難，佢從未大肆哭訴，始終係自己一個默默咁頂住。今日我哋拋開熒幕光環，深度拆解周星馳布滿荊棘嘅半生，讀懂藏喺喜劇背後嘅無盡孤獨與心酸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Yuki， 歡迎大家嚟到自全錄 Channel， 多謝你收睇今期節目，請點讚、分享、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小時候，其實我不太喜歡說話，這個也是真的。從小到大呢，很長的時間是家裏，都是女人，因為我沒有兄弟，只有姊妹，跟媽媽，還有我的，婆婆，都是女人了，只有我一個男生，所以你知道女人跟女生跟男生他們說的話題有時候都不太一樣，所以啊，他們在說話的時候，可能有時候我都根本沒有興趣，所以就自己一個人。他生長在單親的家庭，他有點保護色，他非常保護自己。然後跟他不熟的人呢，基本上呢，他不會跟他聊，也不會跟他打招呼，就給人家的感覺好像很驕傲。很傲慢的感覺，其實他不是，其實他內心也是很單純，是孤單的。我記得我個仔曾經問過我，佢話媽咪，到底你有咩建樹咧咁？因為當時佢係好細個咁，佢可以講出咁嘅說話，我覺得好笑啦。咁我就答佢，我話我將會有個建樹咧，就係養大你哋幾個人。我媽媽告訴我，我小時候常常都在窗口上自己一個人，就是看下面這個街上的人，就自己一個人。她說我看一整天都是這樣子。其實我自己也記不起來，但是她告訴我是這樣子的。然後你在看什麼啊？我說那肯定是看很多東西，在街上很多人來人往啊。周星馳嘅人生開局，從始至終寫滿咗無奈與拱璧。時間回溯到1957年，佢嘅外公因故入獄，家人從此背負上沉重嘅身份枷鎖。母親凌寶儀本係廣州師範學院嘅高材生，滿腹學識，卻因時代變故，帶住家人從深圳寶安遠赴香港討生活。本以為知識能夠改變命運，可喺陌生嘅香港，移民身份俾佢寸步難行。彼時香港招工嚴苛，外來移民求職必須有人擔保，繳納保證金，毫無人脈根基嘅凌寶儀屢屢碰壁。為咗養家糊口、立足生存，佢無奈放棄所有期許，倉促嫁俾咗一位浙江籍嘅香港移民。呢段冇愛意嘅婚姻，只為換取一席安身之地。1962年6月22號，周星馳喺香港九龍貧民區出世。從小喺移民圈層長大嘅佢，對自己嘅祖籍始終模糊不清。佢曾經公開坦言話，自己籍貫係浙江寧波，卻總被誤導以為寧波人等同於上海人。索性因為偏愛上海呢一座城市，成日戲稱自己係上海人。而佢廣為流傳嘅名係佢母親精心取自黃渤《滕王閣序》中嘅洪州墓列俊采星馳。相較於同期唔少藝人樸素直白嘅名，周星馳雅致又獨特，自帶氛圍感，可絕佳嘅名寓意並未俾佢帶嚟順遂人生。父母呢一段冇愛嘅婚姻，注定終日充斥爭吵同衝突，甚至頻發肢體爭執。長年喺壓抑暴躁嘅家庭環境入面，年幼嘅周星馳內心填滿咗惶恐、不安與悲傷。
1970年，不堪折磨嘅凌寶儀選擇離婚，帶住3個細路，大女周文姬、二女周星霞同細仔周星馳搬返外家住。單親女人一個人湊住3個細路，生活拮據到極致。凌寶儀冇固定正職，長年靠打散工為生，根本兼顧唔到細路3餐。後嚟佢揾到餐廳收銀嘅工，總算可以喺周星馳放學之後快手煮碗熱麵俾佢頂肚。嗰一碗簡簡單單嘅麵係童年周星馳最珍貴嘅溫暖，每一次佢都食得特別滋味，亦係佢後來電影中經常出現食麵嘅畫面。如果你真係咁叻，咁用腳食麵啊笨！啊，有麵食有麵食。要食自己煮啊！哦，呢個世界居然有人自稱為賭神，咁即係分明當我流啫。單親媽媽辛苦打工，婆婆擺檔幫補家計。底層生活嘅艱辛同唔容易，好早就刻咗落周星馳嘅骨子入面。作為屋企唯一嘅男丁，佢養成咗沉默內向嘅性格，平日好少出聲。佢阿媽問佢嘢，多數都係點頭搖頭答就算。當同齡細路玩到癲，笑到四圍走嘅時候，佢成日自己企喺窗邊，靜靜咁望住街外來來往往嘅人，睇盡市井煙火，人間百態。呢啲細個時親眼見到嘅眾生相，後來全部變為素材，一件件融入佢嘅經典影視作品入面。李小龍啊，對，喜歡到一個非常喜歡的程度，書啊全都放到整個房間都是啊，然後就是每一天都研究他的關於他的東西這一種態度到現在還在。1971年，9歲嘅周星馳第一次入戲院睇咗李小龍嘅經典作品《唐山大兄》。呢一次睇戲經歷，徹底點燃咗佢對武術同演藝嘅夢想。由嗰時開始，佢就成為李小龍嘅忠實粉絲，唔想錯過偶像任何一部戲。猛龍過江上畫之後，後生嘅周星馳滿心急切，踩住單車飛撲去戲院。點知係一個轉角位，佢唔小心撞到個路人，而呢個意外撞到嘅陌生人，正正就係日後相伴多年嘅老友梁朝偉。匆匆撞到嘅兩個人，連打招呼道歉都嚟唔切，就急急腳衝入戲院，坐低之後先發現大家個位啱啱係隔離，一樣係李小龍鐵粉，一樣係巨蟹座，生日只差5日，兩個人嘅三觀同喜好夾到絕，好快就結成深厚嘅友誼。中學畢業之後，唔甘心平凡嘅周星馳，煽動緊係做電器銷售嘅梁朝偉，一齊去報名 TVB 藝人訓練班。初聽聞話你係同梁朝偉一齊去報考呢個，係啊，報考呢個訓練班。係你嗰件事講嚟聽下先，我都係先幾日先聽到啊。係啦，知道你上嚟要收料問你噶嘛？咁你講嗰件事嚟聽下得唔得先？咪都係兩個人咁，大家話不如去考訓練班咯，咁然之後大家去考訓練班。好似唔係大家話嘅喎，好似你想去話，但係你又唔係好敢，咁啊拉個老友落水。其實咧就唔想偉仔得嘅，想自己得喎。我收到嘅料係咁啦，唔係咁樣，唔係咁點先？係我講先啫。咁啊即係你咯，衰仔！但係我一講咗佢即刻話，我又係想講咁喎。係咩？係啊，即係大
大家都有咁嘅諗法嘅。嚇！我仲清楚記得佢，即係我講過嘅，佢仲話如果俾我一個唔覺意啊，咁樣添嘛佢就。咁你咧，你心裏就話，大佬我得你都未得啦，咁我心諗話咁易咩？為咗把握呢次改變命運嘅機會，周星馳做足準備，深知自己身高唔夠，不惜用晒成個月人工買對高踭鞋嚟補救。但命運就係中意玩人，全力以赴、精心準備嘅佢竟然落選，反而只係陪考嘅梁朝偉就順利收咗。所幸彼時藝人戚美珍心係後輩，主動揾訓練班導師劉芳剛極力推薦，周星馳先至可以入到夜間訓練班，保住佢嘅演藝夢。嗰陣 TVB 訓練班嘅淘汰制度好嚴，每3個月一次考核，唔合格嘅即時踢走。競爭壓力極大，嗰時劉德華比周星馳高一屆，已經有啲名氣，好想進步嘅周星馳主動行近對方，希望可以偷客師，學客入行心得，最後都係得個吉。臨近畢業，所有學員都要落劇組跑龍套柱經驗。周星馳第一次出鏡嘅作品係梁家仁、湯鎮業佢哋主演嘅《天龍八部》。嗰陣佢做一個冇名冇姓冇對白嘅士兵，鏡頭一閃就過，連1秒有效畫面都留唔低。咁43年穿梭機，佢就係謠傳嚇，個鏡頭一唔望住就打啲僆仔喎。呢個唔係真嘅。呢個唔係真嘅，踢啫係嘛？踢都冇，踢都冇，係唔係先？一路喺度笑，一路喺度，你做過啲咩啊？究竟對翻細路仔？畢業之後，周星馳接替梁朝偉接手兒童節目430穿梭機嘅主持工作，一做就係足足6年。20歲到26歲呢段時間，本來應該係朝氣勃勃、追夢前行嘅黃金時期，點知變成咗周星馳人生中最迷惘、最難捱嘅蟄伏期。呢一段日復一日，對佢嚟講悶到抽筋嘅主持日子，亦都成為佢後來創作喜劇之王嘅核心心路，係電影入邊主角掙扎堅持嘅真實寫照。聽下喜劇之王入邊嗰段經典對白。喂，睇下前面幾個黑，乜都睇唔到。都唔係嘅，天光之後就會好靚。前面漆黑一片，乜都睇唔到，天光之後就會好靚，道盡晒佢當時嘅心境。銀幕上嘅對白充滿希望，但現實中嘅周星馳根本睇唔到前面嘅路，只可以喺黑暗入邊默默死撐。主持之餘，佢從來冇放棄過演戲嘅初心，一有空閒就奔赴劇組跑龍套，磨練演技，熟習拍攝流程，格外珍惜每一個出鏡機會，哪怕得一句對白、一個鏡頭。喺翁美玲、黃日華主演嘅《射雕英雄傳》入邊，佢終於迎來人生第一個有對白嘅角色，一個奉命捉人嘅士兵。面對上級指令，佢講出人生銀幕第一句對白係：黃道乾大人俾人暗殺，我都未懷疑你哋，仲喺度討價還價。天有眼啦！你話咩話？冇事冇事，對唔住對唔住啊！走。係電影《喜劇之王》，其實唔係一部喜劇，係一個跑龍套嘅成長史。為咗令角色更合理、更有層次，佢曾經主動同導演提議，點知呢一份用心換嚟嘅係導演當眾大聲飲鬧，鬧佢唔識片場規矩，仲話要趕佢出劇組。當眾受辱嘅周星馳又羞又怒，亦都第一次深深體會到底層小人物想喺演藝圈上位，真係難過登天。對唔住導演，根據角色嘅背景性格咧，陣間喺演出上嘅節奏，我想係比較調皮啲，但係又有啲矛盾咁，好唔好啊？做咩啊？後面嗰人做咩啊？死咗噶嘛？喂，你做咩啊？係點啊，新呢哥？你啲茄喱啡點搞㗎？點解你死嘅都死唔去嘅啫？啊？因為我設計呢個角色性格嚟講咧，係比較調皮啦。所以我內心嘅潛台詞咧係我唔想死。你知唔知因為你唔想死住係嘥咗幾多秒、幾多架菲林、幾多錢，同埋幾多工作人員嘅時間同埋心機㗎？你係咪撈教啊？唔該你哋啊，茄喱啡都冇啲專業啲㗎。
冇人再拍過。醒少少啦！啊，翻屋企慢慢諗下幾時死啊！得啊，細你講。係啊，我做錯咗啲咩咧？你唔好再問我啦，我唔知你做緊乜啦。你點啦？啊，你提醒我要翻街坊福利會開門，轉頭就翻㗎啦。你唔使翻嚟啦，唔該你啦，唔好再俾鑊我孭啦。唔止片場受氣，佢早年揾工都成日俾人睇低。佢曾經去新藝城公司見工，接待嘅女製片人敷衍到極，唔耐煩咁催佢填完表即刻走人，份求職資料最終連公司高層都未見過。冇人知道多年後功成名就嘅周星馳會唔會俾呢一位工作人員記得起？咁我成日咧喺屋企有研究啊，咁樣即係如果俾我做咧，如果俾我做戲咧，我會咁。咁啊諗咗一排咁樣，即係終於咧，即係等到一個機會啫，俾你做啊！咁然之後咁走去做，咁啊做完一輪之後，發覺衰到極，即係做得衰到無倫。然之後發覺認為自己係冇天分嘅。算啦咁樣。咁然後點樣會改變咧？咁跟住就調咗出去，咪又做下其他啊咁就。咁跟住我就拍咗一個叫做《生命之旅》嘅劇集。咁喺嗰陣時咧，就同我一齊拍嘅有萬梓良先生喎。係。咁佢又就唔知點解咧，佢同我拍完幾場戲之後咧，佢同我講話：咦，你好有天分喎！咁講啊，佢話我。係啊。我啱晒頭。而家係咪㗎？係咪氹我咧？喺冇人賞識嘅低谷期，萬梓良成為咗周星馳演藝路上嘅第一個貴人。喺劇集《生命之旅》入面，周星馳做萬梓良嘅細佬，初上正軌嘅佢演技幼嫩，經驗唔夠。萬梓良一直都好有心咁指點提攜，幫咗佢好多。呢樣嘢令周星馳對呢位前輩非常敬重，亦都係經由萬梓良嘅介紹，周星馳識到第二個貴人李修賢。多得李修賢嘅扶持，周星馳成功參演《霹靂先鋒》，憑細膩自然嘅演出，一舉攞到第25屆金馬獎最佳男配角，攞到人生第一個重要獎項。上台領獎時，佢第一時間多謝兩位貴人。得獎者霹靂先鋒周星馳先生。謝謝李修賢先生給我的這個機會，還有王珀文導演、黎繼明先生，還有我的前輩萬梓良先生、曾志偉先生給我的幫助。謝謝大偉給我這個獎，對我是很大的鼓勵，我會記住了勞力，謝謝。之後，李修賢用70萬港幣嘅價錢同周星馳簽咗10部電影嘅長約，但之後合作嘅電影票房撲直，蝕到入獄。為咗止蝕，李修賢唯有將周星馳外派，等佢出去接其他劇組拍戲賺錢。外派期間，周星馳同劉鎮偉合作拍《賭聖》，影片一經上畫火爆院線，令佢徹底爆紅，升做頂流演員。嗰時個市俾佢嘅片酬已經去到400萬港幣，但係李修賢仍然同最初70萬嘅合約價出糧。呢個巨大嘅人工落差，令行內好多公司都走出嚟，想要高價為周星馳解約，要其加盟。周星馳念及知遇之恩，從來冇諗過跳槽，一直堅守合約。但係李修賢就心入邊有條刺，誤會周星馳早就變心，又冇力對抗行內咁多邀約嘅資本，最終選擇將周星馳轉簽至向華強嘅永盛公司。就算換咗合作方，周星馳嘅片酬仍然由李修賢發放。佢主演嘅7部戲累計票房突破3億港紙。李修賢同向華強對半分賬，而周星馳始終拎住微薄嘅70萬底薪。我誓以殺你全家，而化天流子。你咁快起到我底係嘛？好嘢！可惜我而家已經唔係李修賢，
哈，睇唔出佢手字寫得幾靚。咦，連日子都寫埋，呢條友做嘢都算幾交代啊！1992年，周星馳憑黃百鳴出品嘅《家有喜事》，終於攞到800萬港幣嘅高額片酬。係啊，周星馳當年係啊，周星馳第一部《家有喜事》92年俾幾多錢？被逼嘅嗰鋪，被逼乜嘢啊？俾咗好貴，被逼用佢啊？唉，真係被逼用佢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因為最初《家有喜事》嗰陣時咧，就係三兄弟係林子祥、張國榮同我噶嘛，冇錯啦。咁點知係呢間屋燒咗，咁燒咗咪死啦！咁揾邊個咧？咁啊揾我舊拍檔啦，周潤發啦。點知佢係已經食咗對家茶啦，仲要同我打對台。邊度啊？咩？嗰度叫做咩柳文茶。攞去柳文茶。咁啊冇人用喎，咁啊逼住要揾周星馳啦。咁佢獅子開大口，咁但係我哋都要開工咪俾佢咯，俾佢咬咗一啖。嗰時我相傳佢都有800萬。嗰陣800萬。真係俾足。俾足。有咗積蓄之後，佢同朋友合資創立彩星電影公司，想打造屬於自己嘅作品。可惜頭炮《大話西遊》系列票房慘淡，出師不利。1996年，佢退出彩星股份，成立完全屬於自己嘅星輝海外有限公司。真公司頭炮食神就斬獲4000萬港幣票房，口碑票房雙贏，但亮眼成績亦都令佢引嚟好多行家嘅妒忌同排擠。籌備少林足球嘅時候，受到人為阻撓，全港投資者冇人敢注資，最後靠林小明鼎力相助，套戲先至拍到。總是有的，但是在我拍這個《大話西遊》啊，我還是有一個出發點，就是我覺得這個電影一定會賣錢。後來賣錢了嗎？很成功。後來呢，這個沒有像你想的那麼賣錢。對，這個結果就比我想象的都不一樣，就是差很多了。像少林足球，你花了多少製作費呢？製作費也有大概差不多是應該大概是4000萬。哦，4000萬，那港幣很高啊。港幣，那當然你在香港的製作來說，那是很高的製作。呢套耗資4000萬港紙打造嘅作品，全球票房突破4300萬美金，但因為人為刁難，入唔到內地院線。星輝公司喺內地嘅所有業務都俾人全面封鎖。面對唔公平同埋打壓，周星馳一如既往選擇沉默，從來冇公開辯解半句。後嚟靠韓三平幫手，星輝業務至可以解禁。少林足球終於上到內地，但已經錯過最好嘅上映檔期，最後票房平平。第21屆香港金像獎上，周星馳憑少林足球攞到最佳導演獎。上台領獎嘅時候，佢依然誠懇咁多謝李修賢嘅提攜。但呢份感恩換唔到對等嘅善待。李修賢後來反而話周星馳忘恩負義，兩個人從此有咗隔閡。哥哥，你有好耐冇見過星仔啊？我好耐啦。佢有冇打俾你嘅？其實冇㗎。完全冇嚟嗎？佢識我嘅。嚇！你幫咗佢咁多，佢識我？佢點會識我啫？我幾多電話你咪記唔記得？我冇改錯嘅。哥哥，我同你交換電話，我幫佢。你老人仔，佢好心灰啊！唔會啦，即係人生百態嚟啊！呢樣嘢，佢冇爭我咩㗎，佢冇欠我咩㗎，係咪先？寄語一句係乜嘢咧？做人忠厚啲啦，你睇。李修賢先生俾我演出第一個大銀幕嘅電影，謝謝李修賢先生給我的這個機會。1999年籌備喜劇之王嗰陣，周星馳知道貴人萬梓良環境唔好，第一時間向佢發出邀請，希望可以合作幫嚇對方。嗰陣兩個人嘅身份已經對調，以前嘅配角周星馳做導演，以前嘅主角萬梓良淪為配角。拍戲期間對作品極度嚴苛嘅周星馳，因為對萬梓良嘅演出細節唔滿意，多次要佢重拍。嚴苛嘅標準令萬梓良心入邊唔舒服。
之後劇組臨時改拍攝場地，工作人員漏咗通知萬梓良，搞到佢白行一趟。滿肚委屈嘅萬梓良認定周星馳刻意輕視自己，一怒之下罷演，劈炮唔撈。周星馳第一時間主動道歉和解，但萬梓良拒絕咗。多年深厚情誼就咁玩完。就算後來拍新喜劇之王嘅時候，周星馳再次主動邀請，都係俾萬梓良斷然拒絕。兩個人嘅遺憾永遠都修補唔到。2004年上畫嘅《功夫》係周星馳事業嘅巔峰之作，但套戲籌備拍攝前後3件接連發生嘅風波，令佢捲入輿論爭議，口碑受影響，連頭髮都白晒。第一件風波關吳孟達事。嗰時外界傳周星馳特登拖延功夫開機時間，搞到一早到好期嘅吳孟達甩咗其他劇組嘅邀請，損失百萬收入。件事一度引起全城熱議。面對漫天是非，周星馳繼續沉默冇回應，最後要吳孟達親自出嚟解話。話套戲因為沙士被迫延期，自己之後簽咗其他劇組，先至冇得合作，同周星馳完全冇關，場誤會至平息。第二件風波嚟自洪金寶，拍功夫動作場面嘅時候，周星馳對畫面細節執到好緊。洪金寶拍咗幾條滿意嘅片之後，仍然被要求再拍過，連續拍咗10幾條都未收貨之後，洪金寶終於爆煲，嬲到走人，退出劇組，仲話唔可以當自己係人，當人哋係狗。即係你評價周星馳咧，你睇唔睇佢啲戲㗎？我睇嗰啲戲，但係人我就冇得評價。唔想評價，唔想，係唔係唔想，係好唔想。嗰時洪金寶係套戲嘅武術指導，片酬100萬美金，走嘅時候只係收咗20萬，對應佢前期拍咗咁多高難度動作，分量合理。但佢返到香港之後，行內傳出禁令，唔准所有武行武術指導參與周星馳嘅戲，全面封鎖佢嘅拍攝資源。最後哥倫比亞公司請咗袁和平接手，影片先至得以順利完成拍攝。功夫爆紅之後，洪金寶收到400萬左右嘅分紅，之後就好少再提同周星馳嘅恩怨。第3件爭議係同黃聖依嘅解約糾紛。作為周星馳一手捧紅嘅星女郎，黃聖依之後一紙訴狀告星輝公司，告周星馳本人，雙方徹底反面。呢場糾紛眾說紛紜，好壞參半，但唔可以否認嘅係，冇咗周星馳加持之後，黃聖依嘅演藝事業插水式下滑。就算試過拜趙本山為師轉型，都挽救唔到頹勢。第24屆香港金像獎頒獎禮上，功夫獲16項大獎提名，袁華、袁秋等主創紛紛攞獎。唯獨最大功臣周星馳失落最佳導演獎。嗰時金像獎主席文俊向來對周星馳有偏見，公開話周星馳嘅時代已經過去，爾冬陞嘅實力遠遠勁過佢。行內個個都知文俊同向華強私交甚好，呢一次獎項失利，難免夾雜私人偏見同行業排擠。向來唔中意爭辯嘅周星馳早已經睇透圈內是非，早年已經講過道不同不相為謀，唔使多講。唔止周星馳，張國榮都同文俊有過牙齒印。回顧周星馳幾十年演藝生涯，佳作無數，貢獻巨大，但攞到嘅個人獎項少之又少，好多唔公平嘅對待令人唏噓。自此之後，周星馳再冇出席過香港金像獎頒獎禮。世人個個都知周星馳事業坎坷，屢遭非議，但好少人知佢嘅感情人生比事業更加遺憾悲涼。呢個擅長喺銀幕上演繹圓滿愛情、締造浪漫結局嘅男人，用咗半世人都冇一段長久穩定嘅感情，4段刻骨銘心嘅戀愛全部玩完，最後得返自己一個終身未娶。將所有溫柔同圓滿都俾晒電影角色，唯獨留俾自己嘅係一生嘅愛而不得同遺憾。周星馳嘅第一段摯愛，亦都係佢畢生最難忘嘅白月光。羅慧娟。
1988年，尚未爆紅，依舊喺演藝圈摸爬滾打嘅周星馳同羅慧娟因為合作劇集《阿德亞瘋狂》相識相戀。彼時嘅佢籍籍無名，一無所有，冇光環，冇財富，只有一腔對演藝嘅熱誠。羅慧娟唔介意佢窮同落魄，全心全意陪伴，默默支持佢嘅事業，係低谷期為數唔多真心待佢嘅人。兩個人之後合作蓋世豪俠，私下感情亦都越嚟越深。性格溫柔純粹嘅羅慧娟，最大嘅心願就係同佢組織家庭，平淡相守。佢曾經直白咁同周星馳講，好想同佢結婚生仔，安安穩穩過日子。但係嗰時嘅周星馳滿腦子都係事業突圍，一心諗住企穩陣腳，證明自己對感情同婚姻極度遲鈍，唔識珍惜。面對愛人嘅真心期盼，佢甚至講出傷人嘅說話，令呢段真摯嘅感情慢慢出現裂痕。1992年，相守4年嘅兩個人遺憾分手。呢段戀情從來冇俾周星馳公開過，但成為佢心底最深嘅執念。多年後，羅慧娟因病離世，周星馳悲痛萬分。之後多部作品入邊都見到向羅慧娟致敬嘅細節，嗰啲冇珍惜過嘅溫柔，最終變成一生嘅遺憾。告別初戀之後，周星馳喺1992年因為拍《逃學威龍2》同朱茵相遇，開始第二段備受關注嘅地下情。嗰時朱茵稱純靈動，正值顏值巔峰，被周星馳力捧做女主角。兩個人因戲生情，呢對熒幕情侶默契十足，私底下秘密相戀。呢段3年嘅地下情入面，朱茵全心全意付出，默默陪伴。即便《大話西遊》票房慘敗，周星馳事業跌落谷底，佢都冇離開過。但係周星馳嘅內斂偏執，唔識表達，加上唔願公開戀情嘅態度，令朱茵長期受委屈同不安。拍拖期間好多誤會同隔閡，令兩個人嘅感情慢慢磨蝕殆盡。1995年，朱茵決絕咁宣布分手，喺鏡頭前喊住講呢一段感情嘅傷害，而周星馳一句從未開始，何來分手，更加令呢一段遺憾嘅愛戀徹底畫上句號。昔日紫霞仙子同至尊寶嘅銀幕絕戀，最終喺現實入邊重演咗愛而不得嘅結局。同一年，周星馳同莫文蔚走埋一齊，開始第3段戀情。莫文蔚極度欣賞周星馳嘅才華，成日尊稱佢做天才，全力支持佢嘅創作同事業。兩個人相處溫柔舒服，一齊過咗一段安穩嘅日子。但係嗰時兩個人都喺事業搏殺期，周星馳一心深耕影視創作，性格敏感孤僻，對作品極致偏執，根本冇時間經營感情。莫文蔚都唔想放棄自己嘅演藝事業，依附喺感情上面，加埋周星馳以前嘅感情爭議同緋聞纏身，兩個人嘅隔閡越嚟越深。1999年，相處4年嘅兩個人和平分手，好嚟好去，之後各自發展，再冇交集。周星馳最長情嘅一段戀情，係同于文鳳長達10幾年嘅愛恨糾纏。經朋友介紹，周星馳同家境富裕、欣賞佢才華嘅于文鳳相識相戀。唔同於娛樂圈嘅浮華戀情，于文鳳唔只係佢嘅愛人，更加係佢事業上嘅好拍檔，默默陪伴，全力輔助，幫佢處理好多事業瑣事，陪佢走過爆紅之後嘅高光同低谷。足足10幾年嘅陪伴，于文鳳用盡真心，滿心期待可以等到一場婚禮，一個名分。但周星馳始終專注電影事業，對婚姻極度謹慎，遲遲冇決定。長期嘅等待同失望，最終耗盡於文鳳所有愛意。2010年呢一段超長戀情徹底破裂之後，兩個人仲因為金錢糾紛對簿公堂，昔日愛人變成陌路人。分手之後，于文鳳轉頭嫁入豪門，擁有咗安穩圓滿嘅家庭，完全同周星馳嘅人生剝離。自此之後，經歷4段情傷嘅周星馳，再冇傳出新戀情。睇過摯愛離場，愛人變陌路，嘗盡愛恨別離，遺憾錯過，佢徹底封閉咗自己嘅情感世界。曾經好想有人陪嘅少年，最終活成咗獨來獨往嘅孤姐。
半生風雨，半生孤勇，周星馳嘅一生從來都講唔上順遂。童年缺愛家貧，少年追夢成日碰壁，青年制服受盡冷眼，中年爆紅之後捲入資本角力，人情冷暖，輿論是非。事業上，佢憑一己之力開創無厘頭喜劇時代，成為華語影壇難以複製嘅傳奇。感情上，佢認真愛過，全心付出過，但始終同圓滿無緣，4段真心全部落空。終身未娶，冇兒冇女，世人只係睇到佢嘅輝煌成就、億萬身家，睇到佢特立獨行、嚴苛偏執嘅性格，但冇人睇到佢背後自己一個頂住嘅所有磨難同委屈，冇人讀得明佢藏喺冷漠偏執下嘅溫柔同埋孤獨。佢從不解釋，從不賣慘，面對誤解揀沉默，面對背叛揀放低，面對唔公平揀堅守。呢世人待人真誠，知恩圖報，但係成日遇到人情涼薄，世事無常。如今已經年過60嘅周星馳，早已褪去年少時嘅鋒芒，長年自己一個低調沉寂，昔日老友摯愛都已經離場，身邊再冇朝夕相伴嘅人，佢將所有溫柔